我哋想做一啲粵劇咧，亦令到人哋睇完之後覺得，哇，聽又好聽，睇又好睇，一種美感。但係我排之餘咧，我就唔會係排到佢死板板，即係唔會話100%一定係咁樣嘅。只係排咩就係大家睇下啲出入位啊，個場啊，出入場嘅時候啲位啊點樣行啊，音樂上邊我哋點編排啊。但係我哋一演出嘅時候咧，個演員都係可以自由發揮嘅，佢有自己一種演繹方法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做法。其實呢一次5月嘅帝女花嘅演出係我第一次去擔綱做女主角呢個角色，同埋係演一個咁經典嘅劇目。咁所以其實喺整個嘅演出上面，其實係好緊張，同埋好想將所有練習咗嘅嘢都可以交到俾觀眾。好多身邊大家各位嘅演員去，我哋叫做兜住我啦。咁我記得好深刻嘅就係我係未係好了解到舞台上面嗰個位置。咁係嗰陣時咧，賓仔哥哥咧就拉住我，幫我去返一個啱嘅位。咁所以就真係要好靠大家演員唔同嘅合作，先至可以做到一個好好嘅演出出嚟咯。咁同埋帝女花，因為個個都好熟悉，應該係識粵劇就已經第一首聽，應該都係帝女花咁樣，係咯，都係得帝女花之香腰咯咁啊。廣東人咧通常都會好熟悉，咁所以咧我哋都係會好努力去記緊每一個曲詞啊，去做好每一段嘅戲啊咁樣咯。即係細個就俾屋企人抱咗去戲棚，咁可能耳濡目染就中意咗。第一首聽嘅都係帝女花咯，因為嗰陣時咁啱係初鳳鳴嘅帝女花 DVD、VCD 啱啱仲係賣得好 hit 嘅時候，咁所以就係睇緊帝女花、紫釵記，咁樣就慢慢就中意咗粵劇。我自己係由細個咧就會同婆婆去戲棚睇戲嘅，咁但係咧我嗰陣時係唔中意粵劇嘅，我去戲棚睇戲咧就係為咗去買嘢食。咁但係去到我7歲嘅時候，咁學校就要我哋去揀一啲興趣班啦。咁嗰陣時我就見到有粵劇班喎，咁不如去參加啦，因為我參加完咗之後可以唱到首歌，唱到首帝女花俾婆婆聽。點知就喺7歲嗰陣時一學咧就愛上咗粵劇，咁就一路到依家都好中意。別墅裡面唱 K， 水池裡面飲冷魚。佢嘅旋律就係帝女花，頭先你講啦，帝女花嘅尾場嗰個香腰咧，嗰個駙馬同個公主兩個即係拜堂之後殉情飲毒藥死嗰段唱曲嚟嘅。大展鴻圖咧就佢攞咗呢個旋律，就自己加咗一啲新嘅曲詞啦，然後再係變奏嘅，佢唔係完全跟足嘅。以前好多人都有呢種做法，比如落花滿天蔽月光，佢本來就係落花滿天蔽月光，係咪？咁但係以前咧幾十年前我好細個嘅時候，已經有人將佢改咗啦。改咗咧就話落街冇錢買麵包，落街我冇錢買麵包，教車又花俾人鬧。都已經有人寫咗噶啦，已經即係將佢搞笑咁寫咗啲嘢。咁而家其實佢都係差唔多啫嘛。我覺得佢係 mix 得好好嘅，因為粵劇去 mix 一個流行音樂咧係好難嘅，即係佢係夾得冇乜違和感嘅，你唔會覺得好核突，但係你又會知道哦係帝女花。我第一次聽到嘅時候係別人嘅手機裏面聽到，我就突然間因為我哋成日都聽呢首歌，所以當我一聽到嘅時候，我就點解大家會係咁聽帝女花呢首歌嘅？
喺度碌 IG 嘅時候，又會經常會碌到。我發現下面嘅 comments 咧，有一啲嘅年青人佢話：我從來未聽過帝女花喎，但係因為呢首歌，我就想去揾下，因為嗰個 MV 前面都有寫白雪仙呢個名，咁佢哋就開始認識，白雪仙係邊個嚟㗎？帝女花係咩嚟㗎？個音樂係由邊度嚟㗎？我哋同呢個香港都會大學咧就有個聯繫嘅。其實佢哋有班人咧係做緊粵劇嘅翻譯，佢將粵劇本翻譯做英文。咁將來咧喺網上可以抄到咧粵劇嘅英文翻譯嘅。我哋同佢合作咧就希望好快咧，我哋會有一啲去外國嘅推廣，去等多啲人理解其實粵劇係咩嚟嘅咧。咁當然佢哋未必聽得明我哋唱乜嘢嘅，但係佢聽到個音樂，睇到個舞台，同睇到啲人點樣做咧，加上一啲講座咧。咁佢咪更加明白粵劇係咩嚟？我會參與多少少咧，就係 drama 加粵劇嘅有啲嘅演出。咁佢就係會有 drama 嘅元素，但係又會放咗少少粵劇嘅元素落去，令到一啲完全未接觸過粵劇嘅觀眾，佢哋都有可以入到門嘅嗰一樣嘢，因為粵劇係一樣係真係要了解先至會識得欣賞嘅一個藝術嚟。咁當去參演呢啲嘅演出嘅時候，係真係會收到好多未睇過粵劇嘅人嘅 feedback， 就話：原來粵劇唔悶㗎喎，原來粵劇唔老土㗎喎，係可以好得意㗎喎。咁呢件事我覺得係好值得去做，因為咁樣就可以讓到更加多人去了解粵劇嘅美好咯。